年青時為咗生活奔波，理想喺日復日嘅忙碌入邊慢慢褪色，依家終於退休啦，有機會揾返。原來佢一直喺度。各位，我依家企喺騰格里沙漠邊緣嘅滿天星門口，真係要同呢片金色大地講聲再見啦！準備出發，踩上傳說中嘅99號公路，連燕子都飛入車廂，喺我哋身邊穿穿插插，好似特登嚟同我哋送行。仲有啊，車站頭竟然有個巨型嘅唱機，咁復古又搶眼，點可以唔停低影幾張相啊？成條公路闊到冇朋友，真係有種海闊天空、大地在我腳下嘅豪邁感覺。望出車窗外，仲隱隱約約見到古老嘅長城遺址，仲睇到沙坡頭嘅全景。之後我哋由土路轉入66號公路，司機大佬話我哋真係好彩啦，因為之前大雨山泥傾瀉，呢條路封咗好耐啦，仲有架車俾洪水沖走，所以今次行到真係感恩。跟住我哋去到最經典嘅通天坡，嗰條直插天際嘅斜路，點都要落去打下卡先。離開公路，我哋轉咗去沙坡頭景區，呢度有好多玩法嘅，可以試下搭古老嘅羊皮筏子飄喺河河上。我哋選擇搭園區嘅巴士上山，輕輕鬆鬆。落車之後，我哋見到個大鐘，梗係要敲一敲啦，祈福保佑身體健康，咁先至有氣力行得更遠㗎嘛。跟住我哋步行到天梯，搭 lift 上山。喺山上風景好好，望到整個沙坡頭。大約下晝4點鐘左右，我哋就由沙坡頭經烏馬高速揸車返銀川啦。晚上我哋到咗沙之船晚餐，4樓嘅美食聚集地。沙之船4樓係專門規劃嘅主題餐飲區，隔離係江南水街絲館，街道上有小橋流水烏篷船，還原咗烏鎮嘅風貌，適合裏邊慢慢逛、拍照同飲茶。就喺水街同你哋講聲再見啦！如果你哋覺得呢套片好，俾個讚同埋訂閱，多謝支持。